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北川韓食呢個鮮蝦活鰻魚。咁我哋睇返價錢，雙人餐有198同埋238蚊嘅。咁另外呢，佢仲有其他嘢食嘅，牛扒啦、燉湯啦。另外仲有其他嘢食同埋嘅特色飲品嘅。咁個地點呢，我哋今日就去咗中航成均上店分店嘅。咁呢個就係和牛五花，仲有牛肉蛋飯，咁仲有沙律、南瓜湯同埋前菜嘅。咁店員呢，幫我哋燒緊和牛五花。個套餐呢，都包咗8件鰻魚。咁當然需要時間去燒啦。啱啱燒到金黃色，哇！望落去都好吸引，好想食。咁啲鰻魚呢，加咗汁呢，好食好多㗎喎。同埋呢，包咗紫菜呢，仲正啊！咁呢碟係五花肉，又係需要時間燒啦。咁店員呢，好細心，幫我哋逐件逐件剪開細細件，等我哋方便啲食嘅。另外仲有啲菇菇喺側邊燒緊，終於燒好晒啦。咁左邊嗰碟呢，就係五花肉，同埋右邊嗰碟就係菇菇啦。咁我哋睇返個套餐，其實都幾多嘢食嘅。呢個套餐198蚊係非常抵。好，大家今日講到為止，拜拜。